Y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又翻嚟玩呢個叫做咩啊？瘋狂動物園，好彩係記得啫。好，而家揀角色，跳舞，我咧，我哋要揀個女人啊！我要揀男人啦，哇，點玩啊？哇，我揀咗個女人咯，我頂唔順啊真係。哇，好彩呢個正常翻啲啫。我點玩啊？哦，你知唔知點玩？心啊！我真係中意。我交友咗以前唔知咩野牛啊！救命！你唔好暴走，no 暴走而上我懷啦！疑佢有嚴重嘅自戀狂，唔係佢有嚴重嘅自戀狂嘅。哇喺度 selfie 啊！而哇，家人哋中意啊，你吹咩？佢叫小白，鋼炮冇嘢嘛？乜嘢嚟㗎？聊啊？聊聊雷歐邊個啊？羅密歐，羅密歐貝貝唔知喎，大弟好就叫你大弟，你個名夠成。哇！你同緊隻斑馬交友啊？交友中，我已經馴服咗佢，好靚啊！其實佢 selfie。佢嗰啲 selfie 角度好靚。跟住咧，佢仲有啲 block 好似 Minecraft 咁樣。係啊！哇！救命！西藏。圓黑子。哇！斑馬。美牙成。哎呀！死啦！呢個冇得跳。呢個美牙咧，成隻獅子。哇！原來奶茶我要叫佢做奶。喂！原來可以睇晒全部面嘅，下面都睇到㗎。哇！點都睇到嘅喎，勁喎！黐線屈機。等陣先，我永遠都係側面嘅。安妮唔想。我好勁啊！我叫你做紅紅。喂，個動物園超勁啊！我識飛㗎。哇！你有人入嚟啦？我做咩仲未得嘅？我有狂牛，你棲息地咯。你有幾多個人入嚟？我同你睇好多。有幾多個家庭啊？我有5個家庭喎。正。哇！勁。佢撲 X 啊！哇！從天而降，你咁都唔死？哇！都冇嘢好講啦我。佢撲住我。喂！做咩去嗰邊？你好似女人咁嗌。喂，大象啊，有隻。咁勁 ！Oh no！我飛去邊啊？做咩飛去側邊啊？我發覺佢哋真係好中意撲 X 㗎。Oh no！你又去邊啊？我發覺呢個 game 真係好難玩。快啲啊！我喐動物做。好變態，佢成日都試圖掟我哋出去。佢又，哇！我而家又飛咗落街啦，真係。佢又撲啦。我發覺嗰個主角真係好中意撲㗎。唔痛嘅咩？哇！我又可以，我起咗個斑馬棲息地咯，升級埋佢先。咦？呢邊升唔升級啫？啊，正！爽啊！而家用咩開始啊？哇！又用翻隻狂啊！你係咪見到隻大象啊？我要攞翻隻大象翻嚟啊！我都未見過你咁勁喎！呀！哇！黐線啊！隻大笨象狂奔。我見到非洲象。哇！勁啊你！啊！都仲未見到啊媽！愛亞子。我睇佢有啲咩名？三瘦，亂咁講。哇！真係，喂！有新嘢！喂，有胡椒粉啊！我。哇！呢隻咩嚟㗎？點解我見到阿樂啊？阿樂 ，YouTuber 阿樂。嚇？阿樂。喂，呢翻屋企㗎。哇！又撞啊！動物園係動物園。耶！大象。又正啊！大象棲息地。唔好狂暴住！我先級得，我用大象先。大象可以。哇！有新嘢！好正！呢隻唔知咩嚟嘅，正！新嘢！嗰隻大象都好正啊！佢可以亂咁撞人走啊！黐線嘅。黐線我記啦！我呢隻森林，哇！
佢而家個型好正。哇唔得唔得，我唔用大象，佢會直接掟你走。我賭風咩嚟㗎？賭城風雲咩嚟㗎？肯德祥你都改得出嘅。係啊，我有6個家庭超正。我改發菜，你跳做發菜啦就。哇！真係好勁啊！我想要依架巴士。我有。我將野牛的棲息地升級2次好。喂！好正喎！可能要大象咯。我認真呢個 game 真係正。呢隻大象黐線嘅。乜嘢啊？我唔想再評價你哋啦，好冇？乖啦。得啦，我用翻佢得啦。好，咁我覺得取消先。哇，正！我升級咗呢個。我又有一隻新嘢。我升級咗野牛棲息地。你有隻蟲。我有4隻動物啦。我有錯發菜啊！我要發菜。柯南。蠔屎發菜。環你都覺得出嘅真係。喂，呢個名真係好正。Tank 佢變咗 Tank， 用佢先。以後我個仔個名就叫發菜。你個仔嚟啊？唔係咯，即係如果我個仔真係叫發菜之後就發菜，快啲過嚟食發菜啦！發菜，快啲過嚟食發菜！你講乜嘢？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嘢。佢哋兩個喺一齊嘅。係啊，睇嚟玩咗呢個 game 之後少，Oh my！我要放棄。我未見到大橋啊嘛，唔係我見過，只不過未曾復刊解嘅。我班馬先。耶！我坐班馬。我過咗天迷啫，我驚。我覺得隻野牛同嗰隻叢林野牛係一樣嘅。哇！啱啱見到隻新嘢啊！你唔好跑咁快啊，行慢啲，有大象正。What the？我可以求哇！亂咁嚟！Oh my！我有隻大象亂咁嚟。我跑咗1700米咯，傻啊勁！喂，呢個 game 真係認真超正。我可以升得飛船啊！建議大家 download。係。嗱，我哋1毫子都冇收過。真係冇收過。哇！做咩事？哇！我去咗第2度喎。咩啊？開門營業先。我有7個家庭喎。你幾多錢咧？嚟啦！我揾。你升級咗啲嘢未？我覺得好正啊！哇，爽！呢個 game 好鬼搞嘢，我尤其是改名嗰方面，我好中意佢，我中意改名。你去咗邊啊？你啲動物喺咪度啊？喺度啊！去咗第2個新地方啊！你可以升級架飛船，哇！仲鴕鳥添，鴕鳥你係我噶啦！哇，行快啲啊！我鴕鳥，哇！你條頸有冇咁短啊？唔係有冇咁長？要100蚊喎。係啊，我去咗啦。哇！你個名叫彤彤咁搞笑。丫頭，來也子，柯南，好，神偵探柯南。咩嚟㗎？我點解你會有嘅？鴕鳥，哇！升級咗，哇！好快！喂，隻鴕鳥都行得好快，做咩事？冷靜啲，鴕鳥冷靜啲。鴕鳥行得好快，喂，暴走啊！隻鴕鳥，哇！救命！哇！撞車啊！佢喺度 P 咗，傻咗。妖精王子。哇！但係，你啲最佳成績只差0米，你講乜嘢？歷史性時刻，黐線，只差0米啊點啊？喂，你影低佢啦。冇喎，你試下。我而家不停咁換，我一有牛就換。哇！有新嘢啊！有隻紫油啊！Oh my！紫牛？喂，距離 boss 任務仲有25個任務，Oh my！正。咦？點解成日冚嘅而家？點算啊？行啦，快啲帶我去見到新嘅品種啦！好彩佢新嘅品種上面話俾你知係新嘅啫，咁我真係唔知係新嘅咯，認真。有啲知嘅，例如大象咁大粒。哇，正啊！我又有新嘢。Oh my！ 唉，佢個音樂都為我感到悲哀，真係。
屌，成日都見唔到新嘢，好慘。快啲！哇！佢暴走啦，隻斑馬 ！Oh no！快啲啊！你俾我見到新嘢。佢暴走隻 ！Oh no！有隻鴕鳥。Oh my god！ Oh my！我起個棲息地俾隻鴕鳥先。我呢個 game 我哋自己再玩下先真係。等一等。好啦，今日俾你玩埋盤。Yes！水牛。哇！水牛？水牛係我未有啊！咦？落手南瓜就南瓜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咁多啦，係啦，下集再同大家見，拜拜。拜拜。10分鐘。呢？